比賽，我哋嘅台上權稱係 Bruce， 3位裁判係 Mukhan、Key 同埋 Anita。呢一場比賽係打60公斤嘅，呢場比賽嘅賽例係 Kickboxing， 係屬於挑戰組嘅比賽。首先進場嘅係南方選手，佢係代表 All Might 嘅張軒齊。冇人拉繩。紅方選手代表 Star Muay Thai 嘅梁君華。你要唔要講嘢㗎？OK。喂，拳手聽住啊 ，Kickboxing OK， 唔俾打爭，膝唔俾上頭，得唔得？2分鐘啊嘛 ，OK， 聽我指令 ，OK， 繼續溫。唔該晒。咪走啊！好，第一回合開始啦，係梁君華對楊軒齊嘅。開波啊！唉，哇！咁仲要點？話一開場嘅時候，大家都係比較節奏快啊。各位觀眾、各位拳迷，大家好啊！同大家一齊欣賞同埋一齊咧就評述呢一連串嘅賽事嘅咧，有我陳大俊啦做之外咧，亦都有啊係拳王兼拳武之王啊！家俊，兩個都係打拳為主啊！我諗比賽開始咗㗎啦，咁呢場比賽咧就係得 Kickboxing 嚟㗎，咁即係話咧就唔可以打爭㗎，同埋咧個膝撞咧亦都係唔可以上頭嘅。打到嚟呢度啊，家俊，你覺得邊個打得好啲啊？佢哋而家直頭係一開始就搏命啦。你諗如果咁樣嘅打法嘅，會唔會咧就影響咗佢哋嘅呢個體能嘅呢個發揮嘅咧？要睇落去啦，睇佢第2同第3回合咧，仲有冇氣啊？開始明顯見到咧，南方選手咧個體能係有啲下滑。係啊，我都睇到就係漸漸咧都見到係睇到兩下硬嘅拳。係紅方嘅梁君華都有少少嘅優勢喺度攞到㗎。咁啊，拳證而家咧啱啱咧就將兩個係分開咗㗎。咁但係當然啦，紅方係乘勢而上㗎啦。咁啊呢個時候就見到張軒齊咧就跣咗落地下嘅啫，唔需要讀秒㗎。而家起翻身咧，兩個再打過㗎啦。哇！打到咧就係大部分嘅呢個2分鐘，兩個都喺度搏捶喎。好啦，我哋聽到現場嘅咔咔聲咧，都知道啦，得翻10秒嘅啫。我諗大家都諗都唔諗啦，係繼續咧就係剩翻10秒嘅時間咧，都喺度搶攻啊！咁啊，聽我當一聲咧，第一個回合係打完咗㗎啦。咁啊，觀乎第一個回合嘅發揮，家長你覺得係點樣嘅咧？好明顯第一彎咧，佢個節奏係推到好快啊！咁但係咧，紅方選手咧，你睇佢咧，仲係有體能剩喎，但係南方選手咧已經差唔多爆晒胎啦。我哋俗稱爆胎就係佢哋已經冇晒氣嘅。係啊，都睇到啦，因為我哋現場都見到啦，南方嘅呢個張軒齊咧，佢喺成角休息嘅時候都見到佢真係口默默啊，有啲咁都有啲擔心佢嘅情況嘅。究竟係拳腳一失定係拳腳啊？嗰邊話唔打失喎，波成係咯，係咯。即係睇下第2回合出嚟咧，南方選手會唔會調整下戰術啦？
因為而家佢教練咧都喺度教緊佢下一彎出嚟點樣打嘅，希望個流放會做翻好啲啦。下一彎嘅時候，助手離場 second 收有翻少少優勢喺技術上。係啦，同埋佢喺流放方面嘅都應該咧要小心啲啦。因為我都有啲擔心啊，呢個南方嘅張軒齊嘅呢個體能啊，有啲用得過度啊。咁第二回合就開始咗㗎啦。嗱，開始嘅時候見到兩個都係好想搏錘啊。嗱，張軒齊咧經過1分鐘嘅休息之後咧，就好似係有翻啲氣啊。咁但係咧就攻咗一陣之後咧，又俾對方打翻轉頭啊。但係見到你有冇覺得阿家長，你覺唔覺得佢即係嗰啲拳啦，即係有少少緊繃？其實佢呢啲拳，佢只係淨係打拳啦，佢基本上都冇咩點踢啊，同埋頂膝嘅。係啦，因為都見到佢可能即係體能下降啦。嗱，佢見到佢起腳嘅時候咧，都唔係踢得好高喎。啊，同埋即係好似係唔係好聽自己，即係唔好一腳唔係好聽自己話咁樣啊！呢個前生，有見到張依齊咧就用係比較多咧就用低數嘅，但係就一唔係好有力啊，咁所以主要都係搏錘為主嘅。咁啊，而家兩個埋身啊，都係搏錘㗎啦。啊，見到阿梁君華係用一個中數嘅。我諗權正喺呢個時候一見張軒齊咧就係冇乜反應嘅，所以需要同佢讀秒嘅。嗱，見到個讀秒嘅過程，雖然就都係好清醒嘅，咁但係就有啲扯蝦。咁啊，正如真係阿家俊講啦，你都睇到佢係真係有啲爆胎嘅。你覺得佢捱唔捱得晒呢3個回合咧？而家中咗下陰嘅。係啦，而家嘅情況就係踢中咗個下陰嘅。咁由於咧就唔係故意嘅，咁所以都係合法嘅。咁下陰受到撞擊嘅嗰位運動員咧，咁佢亦都係有權係稍事休息，然後先繼續比賽嘅。咁啊，兩個都唞咗一段時間啦，唞咗10幾秒啦，而家又再嚟過。但主要都係搏錘為主嘅，兩個都係做進攻唔防守㗎啦。嗱，大家都喺一個搏錘嘅過程裏邊都係中咗招㗎，咁所以咧都冇乜高低分到嘅呢個回合，反而係。好啦，第2回合咪結束咗啦，我哋聽個當啦，即係可以提下現場觀眾嗰邊一回合個比分咧就比較明顯啦，因為南方選手俾人數一次咧，所以佢呢一彎咧就會俾人扣2分。係啦，除咗讀秒之外，其實我就覺得個形勢都係頗為接近嘅。家俊，你又點睇啊？如果睇個體能流放咧，紅方嘅體能咧就會比較充足啲啊，南方體能咧就比較弱少少。係啦，咁尤其是即係有一個讀秒存在咗喺度啦，咁所以個高下都係分咗喺度㗎啦。現場觀眾請留意啊！我哋現場咧係免費派發 Monster Energy 㗎，咁同埋咧就係亦都有係 The Vegan 嘅維樂根嘅產品㗎，咁俾大家咧就係試用嘅。咁所以咧請大家咧就係去到維樂根啦，同埋咧 Monster Energy 嘅 booth 嗰度咧就係了解一下啦喎。多謝你哋嘅支持。助手請嚟場車跟收。Final round， 我第3個回合開始咗㗎啦。咁啊，由於咧就係第2個回合啊，紅方嘅呢個咧就係梁君華咧就已經係贏咗個讀秒㗎啦。咁所以如果咧就係南方嘅張依齊要贏呢場比賽啊，一定要贏呢個回合㗎，啊仲要贏大分添㗎。咁但係嚟到呢個時候，即係個身體都唔係太過聽自己話㗎啦，捱到第3個回合。啊！呢啲係接腿啊，接腿出啊！阿輝權正呢下做得好好喎，佢好快就保護咗紅方選手。嗱，兩個都係憑住意志捱落去㗎啦，兩個啲體能都係即係都下降得好嚴重啊！話雖然南方選手體能下降好嚴重咧，但係明顯佢鬥志可嘉，即係呢下係值得欣賞嘅。佢仲係不斷擊埋去打拳。係啦，咁啊去到第3個回合，個頭捱咗。嘅阻塞啊！哇！呢下失入係啊，失撞啊，撞咗入去
腹部嗰度啊，個身都攣埋而家。頭啊中咗下啦，個腹肌又中咗下啦，其實真係好辛苦㗎呢個時候。睇下可唔可以憑住意志捱埋落去啦。即係贏有少少贏冇乜可能㗎啦。可能見到嗱兩個嘅動作都慢晒㗎啦。咁紅方喺呢個狀況咧，紅方選手應該係想放水啊。係啦，係咁樣唔想打佢。係啊，既然都成竹在胸啦，應該都即係勝利在望，都唔好嘥自己體能啦。哎呀，冇辦法啦，冇辦法啦。係啊，權正呢個時候咧，始終都要咧就係去揚手示意呢場比賽係要結束㗎啦。係因為佢個樣就太辛苦啦，即係呢啲唔係扮出嚟嘅。呢場係龍苑頒獎，龍苑優勝記，第10場。我諗啊，比賽結束咗㗎啦，咁我哋都需要咧係仍然需要係齊集分子啦，等裁判長咧就係宣佈呢場比賽嘅勝負嘅。今日嘅比賽幾刺激啊，家俊！即係第一場比賽就以 TKO 分勝。第3彎 ，TKO 第3彎，幾多分鐘？1分16秒。1分16秒 TKO。1分44。1分44秒。1分44秒啊！1分44。你講定。呢一場比賽係喺第3個回合嘅1分44秒 TKO 勝出者紅方。好啦，呢場比賽嘅頒獎嘉賓正就係擂台上邊嘅權正 Bruce Sir。OK， 係啊，唔使上啊，唔使上。第一場上之外，第二場唔使上啊。